唔該，我送你翻去。我想自己行下先。每日喺上海街頭都唔知死幾多人，佢哋只係其中之一。死人喎，點解你好似一啲都唔在乎咁嘅？在乎？我遲早都會好似佢哋咁伏屍街頭。喺上海，你唔殺人，人殺你。我都係逃唔出呢個命運，爭腳遲早。你邊個嫁着我嘅人，都會一世做寡婦。我唔想累人累己。師傅，上車。咁夜冇一個人行。等咗啲行李落車未相先啦。爹，望住期咧？離晒都未完啊，我自己趕翻嚟啫嘛。我都叫咗你哋唔好望離殺噶啦，趕到咁急。嗱，去到巴黎記得打個電報翻嚟啊，知道嗎？嗯。你揾邊個啊？冇，睇三姑姐有冇嚟到啫嘛。哦，佢哋直接去機場。阿文同阿力就快到噶啦。已經。文強咧？文哥唔舒服，佢話唔理咯，叫我同你講聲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走啦。啊？喂，等等，小姐電話。電話。喂，黃月琪做咩唔出聲啫？我而家機場啦，你自己嚟啊。係我。再見。三姐。三姐開門，三姐。你話唔中意隻顏色嘅？飛機唔係起咗飛嘅，點解你仲要嚟？你信命運，我都信。我唔怕做白。哇！點解事喎？你快啲走！即係咁樣走，
你全部吞落啊！吞落，冇你喐，吞落，快啲！一陣啦！你再問我，真係打死佢啊！邊個叫你開槍嘅？仲坐喺度冇出聲啊！錢錢，爺爺，嚟啊！放喺張凳嗰度，中間嗰張凳坐埋。我支槍度只有6發子彈。我想同你傾下，因為只有咁呢件事先可以解決。你講啊！我想同你一個人傾。你擰住面，合埋窗口，擰住面啊！好，有事你講啦。我只係想同你一個人傾，我可唔可以入嚟？你驚我咩？好啊，你入嚟啊！不過唔好整蠱做怪。你講啊！冇個人想死嘅，包括你、我同埋佢。但如果佢有事，我相信你同我都係咁大。信我，放咗佢，我擔保你冇事。你要我放咗佢？你講咁多嘢都想我放咗佢啫。我話俾你聽，只要我放咗佢，就幾十粒子彈向住我嘅。我當然知道。你又知唔知？你正話提出嘅要求係等於自尋死路。暫時呢件事仲未搞到不可收拾嘅地步。但係如果呢件事傳咗上去市政廳，上面班大人為咗挽回面子，到時要犧牲佢，我相信唔單止幾十粒子彈射入嚟，可能有幾十個炸彈掟入嚟都未定。上邊班人做得出嘅，所以我同你諗咗個兩全其美嘅辦法。我負責開架車，將我哋3個人送到一笪你指定安全嘅地方，然後我放低你。點啊？懷疑我駕駛技術？如果架車冇事，我可以擔保你離開。你而家唯一要冒險嘅，就係信唔信我會出賣你？我唔係市政廳嘅人，我點解要害你？你諗下，或者除此之外，你諗唔諗到更加好嘅辦法？好啦，我信你一次。
聲！你想害死我個女啊？你好嘢，你開槍啊！唔關我事，係佢哋神經緊張。你唔使講咁多，你殺我啦！我應承過你，我會遵守落。你行出去等死，喺度等我瞓，我揸車。我已經答應咗個槍手，專程揾架車送你走。就揸我架車，快啲！落嚟啊！呢次我擔保你冇事。如果出邊有咩唔妥，我要佢賠葬啊！我啲駕駛技術唔錯啩？佩服。其實